住咧就分享一下我 A1 writing 嘅題目啦。我自己覺得喺考試入邊最難嘅其實都係去到最後啦，咁就公佈翻我自己嘅考試 A1 嘅分數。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躺平日記 K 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咁今集咧就係大家期待咗好耐嘅一集啦，就係今集我就會分享究竟我係點樣開始去讀德文，德文嘅 A1 考試係點樣準備，同埋有啲乜嘢心得呢？咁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睇埋落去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相信咧大家都會有一個煩惱啦，就係究竟要點樣去開始學德文呢？咁一開始其實我開始學德文咧，我係報咗香港歌德嘅一個語言班啦。咁大概可能讀咗9堂之後咧，我就發現入唔到腦，好似學完好似冇學過咁樣，跟住我就放棄咗去學德文啦。去到後期真係確定要去參加 working holiday 之後咧，我先至真係認真學德文。咁究竟兩種情況之下，究竟有啲乜嘢好大嘅分別呢？令到我喺學德文方面有咁大嘅差距。首先咧，第一咧，我就係冇跟到佢上堂嘅方式啦，就係去睇一啲好深奧嘅書或者係字詞。我反而咧就係由一啲比較簡單嘅生字去入手啦。其實咧喺歌德嘅網上面咧，佢就會有一個專門係課唔同程度嘅生字表，例如 A1 咧，佢亦都會有一個生字表啦。咁佢 A1 嘅考試入邊咧，就只會係用到入邊嘅生字，就唔會用其他嘅生字嘅啫。即係話只要你識到大部分嘅生字咧，其實你考試咧都係已經可以冇問題噶啦。而且呢啲字咧其實都唔係好難啦，同英文咧亦都有一定程度嘅相似。例如係英文嘅 winter 喺德文咧亦都係 winter 啦，例如係英文嘅 summer 喺德文亦都係 summer 啦。如果係牛奶，英文係 milk 啦，而德文就係 milkish 啦。咁我當時一開始咧，我就係用咗 Duolingo 嘅應用程式啦。主要就係因為佢嘅界面非常之簡單，你基本上唔使做任何嘢咧，你就係可以開始學德文啦。咁去到後期，我發現 Duolingo 開始唔夠用之後咧，我就係用 Anki 嘅呢一個應用程式。咁佢就係專門係俾你學生字啦。咁但係壞處咧就係你好多生字你都係要手動自己輸入啦，同埋佢網上面咧亦都會一啲人哋整好嘅生字卡。咁但係咧就未必會係最適合你自己嘅一啲生字啦，好多時佢可能都會係英文啦等等嘅。咁而喺德文字典方面咧，我就推薦一個網站，佢叫做 leo.org。咁主要方便咧就係大家可以查德文嘅生字啦，例如你去查佢嘅 noun 咧，咁佢亦都會顯示埋佢嘅性別係俾你嘅。咁除此之外咧，佢動詞嘅時態咧亦都會有一個表格去方便你去尋找。例如我可能會查work to be， 我可能查 been 啦，咁我入咗 been之後咧，咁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format 同你講話，原來is 係跟呢個，跟住 do 係跟呢個， see 係跟呢個，咁你一揀咧就可以睇到你要用啲乜嘢嘅動詞啦。咁當你學識咗一定嘅生字之後咧，你就係可以開始學 grammar 啦。咁 grammar 咧，我就係睇呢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佢個名就叫做 Learn German。咁佢咧亦都係好有心啦，佢就將所有文法嘅重點同埋教學咧，去放晒入一個 YouTube playlist 度。咁大概一個YouTube video A1 咧就大概有50幾條嘅影片。咁我認為咧，其實睇得晒咧，已經係可以掌握到大部分 A1 嘅文法嘅重點啦。咁但係咧，當然唔係淨係睇片就夠啦。咁你亦都係要做 exercise book 嘅。咁我當初亦都有做到一啲文法嘅 exercise。咁我自己做嘅呢本咧就叫做 A Grammatic 啦。咁要注意嘅咧就係佢係一本咧就包含晒 A1 去到 A2 嘅文法嘅一啲範圍。其實佢呢本書咧太多 exercise 啦。咁我亦都係自己我係做唔晒啦。咁我亦都係揀嚟做嘅啫。例如我可能 dative 或者 accusative， 我覺得非常之困難。咁我就去佢哋嘅目錄度揾呢一方面嘅exercise 啦。咁就再自己慢慢做。咁我亦都分享一啲我覺得喺 A1 好難嘅東西啦。咁第一件事咧就一定係佢嘅生字嘅詞性啦。咁大家都知道德文嘅生字咧，其實係會有分 des 啦，即係分陽性、陰性同埋中性，每一個生字都會有。咁至於點樣去記呢件事咧，同埋呢個係好重要噶。當你喺唔同嘅句式或者係唔同嘅語法咧，尾句或者係前面嘅 article 咧，亦都會因此而有變化。咁究竟要點樣去記呢啲事情咧？其實我問咗好多德國人咧，佢哋俾我嘅答覆咧都係話死背嘅啫。咁但係咧，當然都有一啲係 pattern 咧係可以睇到噶啦。咁你亦都可以好大機會咁去推測出究竟呢一個字係於乜嘢嘅詞性，亦都冇一個 formula 啦。咁好多時好多其實都係有額外嘅例子嘅，例如係男生啦，男生嘅德文咧就係 Junge 咧就係跟 der 啦，係陽性嘅。咁但係咧女生咧
唔係跟陰性嘅，佢係跟中性嘅，係 does。咁所以咧，亦都係有好多額外嘅例子啦。好多時大部分嘅情況咧都係要死背啦。咁我自己咧就有一個竅門嘅，就係背生字嘅時候咧，連埋一個 article 一齊背啦。例如可能係男生啦，咁我記佢嘅德文嘅時候咧，我就係會記 der Junge，我就唔會係記 Junge咁簡單啦。咁樣咧就會方便同埋流暢好多啦。咁而第二個難關咧就係佢嘅動詞嘅形態啦。咁大家其實有一啲英文底子人都知道啦。咁例如佢亦都有好多 work to be， 有好多唔同嘅動詞，例如係I 就跟 am 啦 ，they 就跟 are 啦，she 就跟 is 啦。咁德文咧亦都係唔例外，佢係所有嘅動詞咧都會根據 subject 而有變化嘅。例如佢係有分我啦、你啦、我們、你們、他們等等，佢亦都有分唔同嘅動詞嘅尾句。咁每一個動詞咧都會有6個唔同嘅形態啦。咁我講緊咧就淨係一個嘅 tenses 啫。咁你 past tense 啊、present perfect 咋，咁其他 tenses 咧佢亦都係再有6個唔同嘅形態，每一個動詞都係咁樣。我自己一開始咧就覺得係好難去背啦。咁但係咧其實大家都唔需要太擔心，因為 A1 其實就唔會用晒，唔會考晒你所有嘅呢一啲嘅動詞啦。主要用到嘅咧其實都係 is 啦、do 啦同埋C 即係 formal 嘅你嘅用法咧就會比較多。咁我嗰時咧都係主力去背呢3個嘅。咁我自己 so far 亦都係覺得係夠用嘅。睇當時嘅 A1 程度嚟講，咁而喺 listening 方面咧，我就係好推薦大家去聽一啲 YouTube 嘅 audio book 啦。咁佢就專門俾一啲小朋友去瞓覺之前去聽嘅一啲可能故事書。我覺得一開始 listening 其實最難就係佢嗰個數字嘅系統啦，即係佢講數字咧，其實係同英文或者係同中文亦都係幾唔同嘅。咁佢就係會將個位數講咗出嚟啦，先至再講10位數嘅。咁但係如果一個數字係有3位數嘅話咧，咁佢就會係講咗8位數先啦，跟住再講個位數，再講10位數。一開始我自己覺得係好難去適應啦。咁但係冇辦法，其實都係要靠不停咁去做練習啦，同埋不停咁去聽。你聽得多咧，你就會有一定嘅基礎啦，同埋亦都唔需要擔心啦。咁佢其實呢個數字嘅系統咧，佢主要都係考你 listening 比較多嘅，佢唔會叫你去講出嚟嘅，所以亦都唔需要擔心。咁至於喺 writing 方面咧，咁其實佢係官方咧，佢嘅亦都有啲出一啲模擬試卷啦。咁佢模擬試卷咧，其實亦都有一個format 俾大家。嗰個 format 咧，其實係主要嘅，佢亦都係圍繞住一個主題，主要就係可能你要約人啦，或者係你有約咗人，但係你有啲事去唔到，你要去拒絕人哋，主要都係圍繞呢2個主題嘅啫，同埋都係要寫30嘅字左右啦。咁我自己覺得其實佢係有一定嘅 template 可以背啦。咁我通常就會可能背2個 template， 一個咧就係拒絕人嘅 template， 另外一個咧就係約人嘅 template。咁你到時咧再睇下根據嗰個情景，可能佢個人物嘅名字有啲改變啦，咁你就改個名啦，同埋改一啲 details 等等。咁至於喺呢個參考書方面咧，如果你真係覺得啱啱講嘅書或者資源都對於你嚟講都太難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呢一本叫做 Best Blonder 嘅書啦。咁但係佢就唔係 for A1 adult， 佢就係 for A1 teenage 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 A1 其實佢考試咧，佢係有分青少年版本同埋成人嘅考試嘅。咁佢呢一本書咧就係專門係 for 一啲青少年去準備佢哋嘅 A1 考試。咁佢嘅內容咧話明係俾青少年啦，咁佢一定係會比較簡單啦，同埋係色彩繽紛，比較多公仔嘅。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啱啱講嘅嘢好難，亦都可以試下去由呢啲青少年嘅讀物開始準備，專門俾青少年嘅練習書開始準備。咁而如果臨考係 for 準備 A1 考試嘅話咧，我就會強烈推薦呢一本叫做 Fit for Good Certificate RIs。咁佢就專門係準備 A1 考試嘅書啦。佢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技巧去提供啦，亦都好多唔同嘅 template 啦，同埋亦都會有好多嘅模擬考試、模擬試卷。佢亦都會將你要識嘅 vocab 幫你分晒類，例如可能 accent 嘢食你就係分呢一類，例如可能係家私咁你就要分呢一類。咁佢亦都會令到你更加方便同埋更加快捷咁去記到唔同嘅生字。咁最後咧就係講我係考呢個 exam 啦，即係點樣去考歌德嘅 A1 exam 咧。咁首先佢其實係要有好多種唔同嘅 exam 嘅分類嘅。咁我自己主要係考歌德啦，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係香港係場次比較多，基本上每一個月咧都會有一場去考 A1 嘅，而且佢亦都係有好多官方嘅資源啦，例如佢自己官方都有出一啲模擬試卷啊，同埋亦都有生字表啊。其實佢嗰個證書咧就係永久有效啦，咁你就唔使好似 IELTS 咁咪擔心可能要3年就要再 update 一次啦。咁個時間方面咧，咁我就係大概用咗1個月嘅時間去準備啦。咁我就係半工讀嘅，通常咧1至3個禮拜咧，咁我就主要係做一個生字啦，同埋 grammar 嘅 training。咁就係啱啱我講嘅方法，不停咁背生字啦，同埋去做 grammar 嘅練習。咁去到第4個星期最尾1個星期咧，我就主要係做一啲模擬試卷啦。
啦，去睇檢討翻究竟自己模擬試卷錯邊度，同埋針對翻嗰個錯處去再進行一啲練習。咁至於係喺説話方面咧，其實佢主要咧就係考你一啲對於德文字母嘅認識啦、生字嘅認識啦，同埋數字嘅認識比較多嘅。咁我之後咧亦都會再講一講。咁而喺 A1 考試方面咧，大家就要知道佢嘅考試咧，佢嘅計分方式啦。咁佢就係將所有卷加埋，每一份卷咧就會係滿分就係25分啦。咁你所有卷加埋咧，就喺100分入邊咧，你係要有60分或以上，你先至為之合格嘅。咁如果你有一份卷特別好，有一份卷特別差咧，佢亦都係有機會可以合格嘅。跟住咧就分享一下我 A1 Writing 嘅題目啦。咁佢就會有一個場景嘅，就係話喺某一個日子入邊咧，你約咗你嘅朋友，咁但係好可惜咧，你就冇辦法去見到佢啦。咁呢個時候你就要寫一封 email 俾佢啦。咁第一個佢就有3個重點，你一定要講到嘅。第一個重點咧就係你點解要寫呢封 email 啦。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問翻你嘅朋友去再約翻一個時間去見面。第三咧就係當你再約翻你嘅朋友去見面嘅時候，佢需要帶啲乜嘢咧？咁因為佢其實大概都係30字以上啦。其實你每一個 point 咧講一句都足夠噶啦。同埋佢亦都係有啲位置係可以抄翻嗰條題目啦，亦都有啲 template 係可以背噶啦。所以大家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咁去到最難啦，我自己覺得喺考試入邊最難嘅咧，其實都係 speaking 反而係比較多嘅。因為第一佢就有分3個部分啦，你每一個部分你都要再溫嘅。第一個部分咧，佢就會係考呢一個嘅自我介紹啦。咁佢就唔需要擔心，佢係會 list 晒你究竟自我介紹入邊要講咩嘅。包括第一就係你個名啦，你係幾多歲啦，你係嚟自邊度啦，你而家住喺邊度啦，你嘅講啲乜嘢語言啦，你嘅職業係啲乜嘢，同埋你有啲乜嘢興趣或者嗜好。咁examiner 咧就會再追問你啦。咁佢就追問咗我2條問題嘅。咁佢就話問我嘅電話號碼係咩，要我講翻啲數字出嚟啦，同埋問我 Folliable 係點串。咁 Folliable 點解會咁問咧？就因為我喺上一條題目即係我自我介紹咧，咁我就講咗我嘅 hobby 係 Folliable 啦。咁佢就問翻我點樣串啦。咁所以大家都要注意，你準備自我介紹嘅時候咧，亦都要注意翻究竟你係咪每一隻字都識咧？因為佢係有可能據翻你嘅自我介紹驗翻你一啲問題嘅。咁去到第二 part 啦，第二 part 咧你就係同佢就會即場揾一個考生去同你 pair up，咁佢就係做你嘅 partner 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俾一個主題你嘅。咁每一個主題咧你就要抽一張嘅卡片啦，咁即場用嗰個卡片去問你嘅 partner 一個問題。例如咧我係抽到一個旅行嘅主題嘅一個卡片啦，咁我再去抽個生字，個生字咧就叫 koffer， 即係行李箱啦。咁我就即場問我個 partner 一個問題，係關於一個圍繞住旅行但係要包含行李箱嘅一個主題啦。我記得我嗰時就比較簡單嘅，我就問你會帶幾多個行李箱去旅行啊？咁跟住第二個咁佢就會即刻答啦，可能1啊、2啊、3啊、4啊等等啦。咁跟住第二個主題咧就係居住啦 ，Warnants 啊。咁 Warnants 咧就係我抽到嘅生字就係garden啦。咁我記得我好似就直接問佢你屋企有冇花園㗎？等咁樣嘅問題啦。咁佢就答有或者冇嘅啫。咁跟住就係亦都係咁啦。咁你嘅 partner 亦都係抽2張卡，跟住再問你問題。咁你亦都係答翻佢一啲比較簡單嘅問題。通常問題咧都唔會太過複雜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都係問係 yes no question 啦，或者係問你有幾多個嘅啫。咁去到 speaking 嘅最尾一 part 啦，佢咧就係要再同翻你嘅 partner 啦。咁你亦都係要抽卡片啦。咁今次就冇主題嘅。你抽完卡片之後，佢就會有隻字俾你啦。咁你就即場去 make 一個 request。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用呢個句式，就係 couldn't see better 乜嘢乜嘢乜嘢啦，就係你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乜嘢乜嘢啦，咁樣嘅句式去做嘅。跟住問翻你嘅partner啦，咁你嘅 partner 咧就可能會做一啲動作啊，或者係答你一啲嘅問題 ，OK 冇問題等等啦。我第一個抽到嘅卡片咧就係一個杯咯，咁我就問佢你有冇一個可唔可以攞個杯俾我啊咁樣啦。咁第二個咧就係Unterschreiben 就係簽名啦。咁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喺呢度簽名啊咁樣啦。咁然之後咧跟住佢就扮幫我簽，咁就完成咗呢個 task 啦。咁跟住咧去到最後啦，咁就公布翻我自己嘅考試 A1 嘅分數啦。我 listening 咧我就係18.26分 over 25分，而我 reading 咧就係23.24分 over 25分。咁 scribing writing 咧就係24.9分 over 25分 ，action 咧就係21.58分 over 25分嘅。咁總共加埋咧就會係88分 over 100分。咁我自己對於呢個成績咧亦都係好滿意啦，同埋溫咗1個月，其實都真係幾辛苦嘅。希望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啦。咁今集嘅躺平日記咧就嚟到呢度啦。之後咧亦都會分享更加多 A1 啊 Boy 1 Boy 2嘅考試係點樣準備。如果你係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咧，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覺得幫到你嘅話咧，可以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拜拜。